家好，我係主持。今日跟咗關鍵返咗東莞厚街住亞朵酒店，有啲咩食咩玩？喺呢條片開始之前，麻煩記得點讚訂閱啊！今日好天，而家出發去深圳灣接埋其他啲團友。哇！今日好多人啊，全車爆滿啊！原來唔係派一嚿水啊，你派紅包啊？先派紅包，咩好嘢大家嘅？唔止一嚿水啊，仲有幾嚿水啊！哇！犀利啊！全日酒店啊，24小時。好啦，坐咗1個鐘頭車，就嚟到亞朵酒店。今日係亞朵24小時在酒店食飯，入去望下咩環境。好啦，嚟到2A，嚟到2樓啦，睇下呢個餐廳環境先。好啦，到咗餐廳啦。好啦，呢張台仔就分咗12個人啦。好啦，先嚟個湯先，睇啲湯有冇湯渣先。啊，有肉啦，有啲咩嚟㗎？菇啊，菇菌啦，有仲有咩咧？啊，咁多啦。我發覺咧，我去咗乜嘢啊？我去咗啲鴨仔團，土瓜灣啲鴨仔團啊，食緊啲全餐。但係都幾好味喎。啊，呢個咩嚟㗎？呢個矮瓜茄子，呢個係雞，我諗係燒鵝啊！哦，呢一個係燒鵝，呢一個唔係燒鵝，係燒鴨。咦？呢個係蒸雞。咦？夾翻個雞食先。仲有蒸水蛋啊，豉油黃蝦，梗係唔少得條靚魚啦。不過小心骨，椰菜花炒肉片、咕嚕肉、椰菜花肉片同埋咕嚕肉係加餸嘅，因為我哋有12個人。咦？呢個係咩嚟呢？頭先我問人睇到下都唔知咩嚟嘅喎。呢個我知，呢個係豆腐。好啦，呢個維持生命餐食晒，但係剩低呢一個冇人食。好啦，而家跟住個高德地圖行去呢度酒店，行過嚟呢度直去行400米，而家行。行街有啲乜嘢先？有啲養生館啦，裏面好多藥房喎，有啲大廚具咁得意嘅。而家應該係落場時間，所以咧就冇嘢食。頭先食咗啲維持生命餐啦，我而家都想搵嘢食咯。我覺得呢度係小區嚟㗎，有水果店啦，啲麵店啦，買睇啲小區。我係企喺度㗎嘛。好啦，仲有一個叫做未來嘅街市，有冇現在嘅街市咧？夜晚唔驚冇嘢食，大家想食小食，夜晚唔使驚冇嘢食，可以買零食。呢度有零食有名超級市場。好啦，過咗個未來街市再直行。好啦，見到添添醉魚味，就係到咗步行街啦。呢一度就係步行街啦。不過佢好似冇乜嘢行住，我先行商場。商場喺步行街嘅右手邊，呢個就係商場啦。頭先食咗維持生命餐，咁去搵嘢食啦。而家梗係維持生命嘅啫嘛，食少少就夠啦。好啦，呢個商場叫做百味商業中心，喺商場隔籬有個叫食上街，全部嘢食入去搵食。入到嚟上食街，有啲輕食啦，有茶禮團，唔知食咩嘅咧，好似啲茶餐廳咁樣，茶飲店係啦，啲茶館啦。喺另外呢邊咧，右手邊就有啲美甲店啊、美容院啊呢啲 friend 咯。呢度有麵館，話呢啲旋轉小火鍋啊，一個價錢幾種享受。好啦，去到盡頭右手邊，行過去睇下有啲咩食。哇！呢度好靚，就舒服，好靚嘅商場，咁去望下。有美甲店啦，好大間，呢度係好大間嘅美甲店。OK， 再望下有啲咩食，或者有啲咩行。呢度呢間商場，我諗係呢啲咁樣，暫時睇到係啲
百貨公司啊，買金啊，唔睇啦唔睇啦，冇嘢做，行去超市，超市入口，一入嚟行到零食區，都係嗰啲啦，唔好嘥時間行，走。上嚟望下，哇！原來好多嘢食啊！有呢度有啲咩啊？有戲院啦，哇！戲院城都有啊。花錢少吃得好，呢個百利龍啦，呢度吃一次又一次，就輸什麼話都係百利龍喎。嗱，俾大家望下，蝦肉推介69蚊，星期一至日49蚊。睇下，呢度就星期六日公眾假期就59蚊。好啦，我哋試下呢個常德牛肉粉先，睇下好冇味。好啦，入到嚟食咗個牛肉刀上面，試下好冇味。試下先，有牛肉粒。另外對面有間蜜雪冰城啊，6個3一杯。呢碗係麻辣牛肉麵，差唔多食晒。兩碗牛肉麵食咗28蚊，間小店都好抵食，大家不妨試下。好啦，出到嚟酒店個 lobby 睇下，喺呢邊。好啦，我今晚係住咩呢？我今晚係住1308。好啦，門口一入嚟左手邊有座廁，咦，獨立分開㗎。喺呢邊先啊，呢一邊就係沖涼，睇下有咩用品先。齊，好勁啊啲水，冇問題。呢個係風筒啦，有。好啦，門後有2對拖鞋。呢個2對一次性，呢櫃。好啦，行到嚟呢度啦，有個大電視啦，今晚張雙人床，有張梳化啊，今晚又係有餐台啦，有餐凳食宵夜。咦，呢一邊水吧就有水壺，哇！有農夫山泉喎，有紅茶啦、綠茶啦 ，OK 喎。不過大家記得呢度係冇雪櫃㗎，唔使買啤酒飲。好啦，呢度13樓望下出邊先，有咩景？哇！一望無際喎 ，OK 喎。99蚊仲唔賺晒？喺呢邊影返埋去俾大家睇下，嘻，就係咁啦。咪走住，大家，原來呢間房仲有小道㗎。小度，關電視。好的，為你按下電視的開關鍵。睇唔睇到啊？咁就關咗電視啦。另外仲有啲插蘇位。有晒，唔使自己帶插蘇，有埋 USB。好啦，頭先出咗嚟酒店嘅右手邊，行咗一步行街，而家行去酒店，呢度係酒店。我而家行左邊，睇下左邊有啲咩行。酒店左手邊一出嚟係美宜街，哇！有啲咩美食自助餐13蚊一位啊！哇，係咪2餸飯、3餸飯嗰啲 friend 呢？哇，好晒啊！行快少少啊！喺酒店左手邊一出嚟，頭先好想食嘅餐廳就係好景農莊。你睇下呢度啊，係咪好特別？可以食農村菜。即係食粵菜，好啦，見到好景農莊，行過嚟呢邊，睇下有啲咩食。有個肥仔燒鵝啊，食鵝奶啦，就直行望下。啲玻璃店呢邊冇乜嘢行喎，呢邊。
啲裝修店。哇！今晚個晚餐好好多喎，一人一份喎，有鮑魚啦，有西蘭花啦，有烏冬菇啦，同埋有啲咩啊？個咩嚟㗎？哦，手指尾咁大嘅海參。呢個係咩咧？芋頭雞油、芋頭肉啊！哎呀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連肉都冇啊，係芋頭南瓜。呢個係蝦豆腐，店員話自己種㗎。除咗豆腐之外，紅腰豆應該係主菜，中西合璧。啊，呢個係咩湯咧？係咪又係餐品湯咧？呢堆應該係滷水，總之係滷水咧。啊，應該呢啲係鵝滷水啦。今晚唔係白飯，係炒飯。呢個當然唔少得係雞啦，一樣有魚啦。最後一個菜炒菜。呢兩個係家菜，今朝見過嘅。呢個係椰菜炒肉片，嗰個當然係咕嚕肉啦。呢個係花膠腰豆，咁搞笑，花膠腰豆啊！食飽飯落咗嚟行，原來係夜晚先至係最激烈嘅，有晒啲檔攤啦、啲小店啦，全部開晒啦。夜啲落嚟，再喺度食喎。哇！而家酒店樓下先至係神仙美景啊！所有鋪頭都開晒，五光十色。原來呢度係最旺㗎，俾大家望下。呢度就係酒店嘅右手邊，即係今朝早下晝嚟嘅街市，見唔見到未來街市？哇！呢度有間新開嘅吳先生的貨店，可以試下喎。好啦，而家人少少，睇一下個餐廳個環境，你哋望下先。因為一日三餐都喺呢度食噶啦，同埋夜晚唱卡拉 OK都係呢個位置度㗎。好啦，嚟到宵夜粥，原來宵夜粥咧係一大攤嘅雞粥啊！好啦，嚟咗酒店隔離有間叫做吳先生破蝦店，佢係食東北燒烤嘅。嚟呢間啦，有10寸五花腩肉啦，韭菜、娃娃菜，仲有嚟咗黑胡椒腸同埋一個年糕，五花腩豬，試下，講完好味脆皮，黑椒腸仔，所以話。俾錢係真係好啲，黐埋個年糕，唔知係咪凍咗咧？個年糕就麻麻地，有啲硬。好啦，又嗌咗個茄子。好啦，又嗌咗個10寸嘅五花腩 ，total 食咗20寸，同你食啊！宵夜啊，20寸啊，20寸。好啦，我哋食咗咁多嘢，都係78蚊。第一日就嚟到呢度啦，去片第二日。早晨，而家係朝頭早8點鐘，一打開個窗，哇，好靚啊！好多小小嘅樓房啊，同埋對面好多工人應該返工噶啦。今日星期一，而家準備落去食早餐，睇下有啲咩食。Let's go！早晨啊！哎呀，今日晏咗嚟食早餐添，睇下有咩早餐食。先嚟一個水果，西瓜、番茄、榨菜，有粥、小米粥、白粥。好啦，呢邊有一瓶瓶嘅果汁啊，水啊，唔知咩嚟嘅咧？呢度咧係個咖啡機。
水啦，番薯粟米，呢個咩嚟啊？青瓜米唔知咩？哎呀，一晏咗就冇嘢食啦，屋企唔知咩嚟嘅餅啦，又炸鬼。好啦，呢邊有烚蛋蒸包，呢邊有烚蛋油蛋，點心。呢個係燒賣餃子，包又係包，因為我哋食飽啊，係咁包。河粉炒麵、炒菜啦。好啦，就係咁多啦。完早餐之後，就上嚟望下個健身室啦，睇下有咩玩。見到有部 stepper、跑步機、單車機，同埋啲舊嘢，我唔知咩嚟嘅，好多功能嘅嘢啦。如果大家知道呢舊嘢叫做咩名，喺留言話俾我聽喎。好啦，呢度係酒店。我而家行過嚟酒店嘅右手邊，見到有間叫做金牌燒鵝，就去呢間食。我哋叫咗個燒鵝上裝，有兩個套餐，呢個上裝70蚊，嗌咗2個竹絲雞燉湯。竹絲雞燉湯係一個套餐裏邊加10蚊。哇，好明顯地係冇味精。另外嗌咗一個尖椒牛肉飯，哇，幾靚個燒鵝髀！呢個係胡椒豬肚湯飯，睇下先。哇，好多料，等我試咗先，好唔好食？呢度可以嗌碟頭飯啦，你睇下，哇啲燒鵝雞喺度，哇燒鵝髀啊！頭先我食嗰啲啊，有啲例湯啦、飯啦等等啦，好味。好啦，嚟到第2日唯一嘅景點就係堪輿食品文化博物館，唯一嘅景點啊，係呢一團唯一嘅景點。入去聽講座，睇下啲咩聽。中意就買，唔中意就冇買啊！咦，係咪好熟面口咧？我之前嚟睇過破地獄嘅，哈哈，講係講笑咧。我哋又嚟聽書啊！係咪好熟面口咧？係啊，我之前嚟過啊，睇破地獄啊嘛，哈哈哈，梗係唔係啦，抽水啊又。好啦，睇完破地獄散場啦。好啦，呢度又係介紹整臘腸嘅時間。走啦！好啦，嚟到下午茶，有下午茶券，每人1份。好啦，到試食環節啦！我最中意嗰啲咧，今日試食臘腸，真係好好味啊！啱啱翻轉頭埋嗰度食過。好啦，飲杯茶，食個包。好啦，今日睇下啲咩買，都係買臘腸啦，135蚊，63蚊，127蚊。佢呢啲就係500克計嘅。咁入嚟睇下呢度啦，睇下啲豬肉脯、啲茶啦、花茶、普洱茶、檸檬茶、乜茶乜茶，85蚊。呢個檸檬茶就230。咦，有啲陳皮喎，19年嘅陳皮，300蚊，100就500。哇！呢個17年要800蚊1斤咯。呢度試食杏仁餅，20蚊1盒，抵買。呢
個雞仔餅，哇！我見到雞仔餅打眼就我唔食嘅，不過影俾你哋睇下啦，20蚊。啊！呢啲手信都唔貴喎，一福皮餅20蚊，鳳梨酥就20蚊一樣，抵食。最緊要係啲乜嘢？有得試食。而家有啲荔枝果套賣喎，抵賣喎，28蚊一支。好啦，相信大家呢度都好多人都嚟過啦，我就唔再一一介紹，再介紹就俾人鬧噶啦。呢集就嚟到呢度，下條影片再見。麻煩記得大家點讚、點讚、點讚、點讚同點讚，訂閱、訂閱同訂閱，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啊！多謝大家。